四個牌啊嘛。喂，你係咁發個頻過嚟嘅，我仲唔知你咩回事啫，係咪啊？你應該同我講嗰個牌早上係掛嗰度嘅，你翻工嘅時掛嗰度嘢，咁先係啱係啊？我點知你放邊度啊？要冇落個對，我點知一日睇幾多眼考？嚇？我都唔知啊。你咧要乜嘢寫張條衫，佢一齊。咁咪咯，一齊落街，我唔人哋唔知你做幾多嘢㗎。自己過嚟㗎嘛，都唔係我嘅。咁如果自己過嚟，我就落聲個會考話俾你聽啦。哦，你錄乜嘢？而家你呢個擺翻入去係咪啊？我睇咗呢個要洗馬牌俾你打。你又要問我，你個馬牌買要隻某票喺呢度啊！你睇流流啊！咁我以為你哋自己轉買頭嘅，我唔知。即係你係咪一真你好問我？一年咬你一日用得幾多間？我哋龍口少嘅，你用得幾多間？日日嚟個多士啱得條男㗎。不過鬧你啊？佢咁多嘢，你記得未啊？知幾多嘢？頭都換啦。送咩俾你啊？佢煮好啊。有薏米加我切蘿蔔，跟住俾我睇呢個牌咧。唔係煮咗啊？啊，佢話搞我切綠豆呢條。你要綠豆係咪？買多幾多有得送啊？即係倒咗啦，係咪啊？或者你再買多廿零蚊咯，咁我買多廿零蚊。